好，咁我哋今日要宣佈一件事嘅，咁就係我而家用一個就係 Yana and Sarah Diary 嘅 account 啦，咁我準備會轉 account 嘅啦，我就會轉成一個 Yana Diary 嘅 account 嘅，咁可能大家都會好奇點解突然間要轉 account 咧？咁因為就係 Sarah 日後嗰啲時間唔得閒會再同我拍片㗎啦。所以我就要轉一個新嘅 account，我諗住重新再嚟，就諗住自己出去拍片啦。咁都好多謝大家喺我舊個 account 短短3個星期內可以 follow 咗我啦。咁如果大家再有興趣想繼續睇我啲片啊，睇我啲新片，就會喺呢個 account 度上傳上去嘅。咁舊個 account 就正式會退休啦，我哋就要休息啦。咁舊個 account 就唔會再上傳啲片上去㗎啦，全部都係由新 account 上傳，就係 Yana Diary。咁我已經上傳咗我最新嗰2條片啦。咁就係我有2條片係我舊 account 冇嘅，唔係應該係有1條片係舊 account 冇，另外1條片係舊 account 有嘅。咁就好多謝晒大家可以 follow 我啦，同埋都要麻煩晒大家啦，thank you。